家喺回程之路，呢個點已經嚟過，再停多次車就翻去啦。拜拜。正話咧，因為要過安檢啦呢度，跟住咧導遊就放咗佢落車，叫我哋去行去呢度呢個惠友家常菜。其實我哋係去程嘅時候已經食過一次呢間嘢，即係而家回程咧就 exactly 去翻同一間嘢度食飯啦。跟住我哋咧自己偷走過嚟呢邊對面嘅超市度買嘢，但其實佢已經到咗，我哋而家要翻去揾到。餃子啊，還有什麼？這個什麼？米線咯，咪琴日張單我哋。點啊？咁你而家落啦，繼續落，自己落。還有個菜50幾蚊餐錢。算。差唔多係38蚊。Let's go。有。你寫成點先？試。冷字唔寫啊？呢啲圈起晒個字都要查㗎。喂，洗俾翻我。哇 ，OK。都幾似啊！紫菜點寫啊？喂，洗俾翻我啊！洗你俾翻我啦！死怪啦！阿爸，你鎮定啲啊嚇！我驚嚇到你啲同伴我都掛低啊！呢隻。我覺得佢都會問你翻嚟係乜嘢咯。紫菜蛋花湯。你要寫話幾多錢㗎？係呢個38。啱啱過到40，睇清楚。蒜蓉西蘭花係。辣子雞點寫？咩事啊？咩事嚇死我啊！ Curiosity 又唔識 ，procedure 又唔識 ，naive 又唔識，究竟你仲有乜嘢係識㗎？都係38。哇！辣子雞喺呢度，78蚊。78係嘛？係啊。跟住其他咧？冇38。好。有乜嘢係識㗎，鐘仔？naive 我識啊！大家睇緊風嘅時候咧，就等我嚟 view 一下啦。其實咧喺西藏旅行咧，好多時每一日嘅景點咧都唔會話好多，因為好多嘅時間其實都花咗喺交通上邊，即係你都會留喺你部車度，由點去到另一個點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咧你係有暈車浪呢一個問題嘅話咧，你真係要好好考慮下。特別係咧你見到我哋108個彎，如果咧嗰108個彎咧，其實真係轉得好勁。好彩我哋3個咧都唔係容易暈車浪嘅人，我哋係 OK。如果高反再加埋呢一個暈車浪咧，真係會相當辛苦。所以咧，我喺呢度咧特別提醒會暈車浪嘅朋友，你出發之前一定要考慮清楚你嘅身體狀況，同埋有充足嘅準備啊！入油放 break 時間，趁而家有空咧 wrap up 下我哋今日成朝搞咗啲咩。我哋差唔多8:9出發，跟住下一站咧就已經係停一停，跟住就去咗食 lunch。食完 lunch 之後又停一停，跟住就嚟入油。暫時未有任何行程。拜拜。我今日有 extra leg room 嘅位，佢好處我覺得係即係唔使反凳都可以入到後邊個排。呢壇嘢咧就係話導遊同我哋講咧，呢度咧其實只接待中國嘅貴賓，咁佢用佢人際關係咧就幫佢搞咗過嚟呢度住啦。咁我哋咧就飲得我哋係8樓間房，咁我哋咧係嚟睇房嘅，咁俾大家睇下。我睇下先啦。乾濕分離先啦。Four Seasons啊。低要求。Four Seasons。係咪可以揀間個地氈冇咁污糟？啲地氈勁污糟計咯。喂，唔得，呢間好黑，好黑，等陣再講。由於呢度係冇滴滴嘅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要步行12分鐘
去個餐廳嗰度。呢度係當紅牛大哥 ，Hello，How are you？ 10零分鐘終於到啦！你今日係食西餐食咖啡，好奇怪咧，因為真係唔想再食啲假川菜，食咗好 Q 多日。睇下呢條就係呢一度當紅嘅 Downtown 街。話說我哋咧前2晚咧都係住維也納噶嘛，其實咧呢度咧都係有一間維也納。如果喺呢度住咧，落街就有得食飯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唔係，好啦，入餐廳啦。最後咧，我哋翻原定按我哋 schedule 嗰間智神酒店。睇下呢個古代嘅電話。咁其他嘢咧都正常嘅，睇下廁所。冇乜特別，正常。OK。高官納木錯真係好靚個碗，佢隻藍色啦，係好點講？好似每一個部分嘅藍都有少少唔一樣。我諗係因為陽光同啲雲曬落嚟，佢好似唔係好平均地藍。我自己睇到係咁，我覺得哇，真係冇受過污染，好清、好平靜嘅湖面。好靚好靚，冇咩好食喎，楊大哥。唔係喎，真係有嘢，好似公仔麵嚟㗎。佢食緊麵。話說咧，我哋一路都以為呢個係專線啦，即係循環線巴士，跟住佢會送我哋去唔同嘅站啊嘛。跟住啱啱問咗隔離嗰啲漂亮小姐姐，話原來呢度只係得一個站，我哋而家係翻去起點，行程已經結束，拜拜。我哋已經翻嚟拉薩，嚟到最後一天。咁呢度就係我哋第一天住過嘅洲際天堂酒店啦。哇！真係好天堂。搞咗咁多日之後咧，我哋終於翻嚟一個好舒適嘅環境，可以做金絲雀啦。好，睇下出邊個 view 先。都係
出邊冇乜特別，咁都係咁樣，有梳化仔啦，兩張床，電視機，咁啊睇睇個廁所啦，有浴缸嘅，呢度有 shower， 洗手間喺呢邊。我哋啱啱咧食個咖啡咧，唔係食，係飲嗰個咖啡咧，就係喺呢個百年古院入邊嘅。咁呢個窿咁樣行入去啦，就上2樓咁樣啦。咁而家咧轉個牆啦，我哋就過嚟呢邊對面，見唔見到呢個古樹酸奶？有一條巷道。間鋪頭咧，其實咧喺呢度。好似我哋平時糖水鋪，陣咧矮到啊，唔知咩事。我 friend 入咗去食呢個餐式撞餐，即係似係啲快餐啦，咁佢係食嗰啲牛蓋飯啊，薯仔牛蓋飯、餃子、擔麵，但係用一個撞式嘅煮法嘅。咁啊，本人有少少肚痛，咁就唔食啦。OK， 睇下條街先。有冇見到咧呢件褸咧？即係呢件啦，喺邊度見過？其實咧呢度係去所有嘅景點啊，或者上雪山啊，或者係旅行團咧，其實佢都會提供呢個打衣租借服務。咁我哋導遊都有俾我哋，全部都係一式一樣，一個 size。唔知點解所有人都會啱着，就係我係珠峰着嗰件軍大衣。8點半開始。個劇場咧喺呢度喎，又要躝樓梯上去啊！躝到上嚟啦，冇晒氣。好啦，而家已經嚟到機場，準備走啦。呢個機場咧其實都幾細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會先飛成都，再去深圳。咁我啲朋友仲會去成都玩下，咁我就返香港噶啦。唉，就咁就完咗呢個 trip。咁仲有咩特別嘢想講咧？就係今日仲係肚餓緊，唉，冇其他嘢啦。希望啲洗手間沿途都好乾淨啦，我冇其他願望啦。拜拜。重慶小面、春川綿陽米粉。